今日嚟咗係深圳被譽為川菜天花板嘅榮川菜，佢位於深圳福田平安金融中心，主打精緻高級，所以基本上佢嘅菜式都唔會踩雷。睇下呢個燈影牛肉排得幾靚，其實食落去呢，佢有啲似呢個豬肉子。如果兩個人食嘅話呢，我就覺得份量係比較多。另外嗌咗嘅四季豆同埋螞蟻上樹呢，我就覺得中規中矩啦。而最後我要主力推薦嘅就係呢一個青花椒蒸嘅筍殼魚，我哋呢條係大份嘅，你睇下佢幾肥美。我仲因為掛住佢，好快就嚟重刷第二次啦。第二次嚟我淨係重刷咗呢個筍殼魚啫，其他新點菜式我繼續分享。呢個水煮牛我見好多人都嗌嘅，儀式感都唔錯喎。味道嘅話都係中規中矩啦，但係我覺得啲牛肉呢就切得比較碎，但係呢個啖啖味就真係非常之推薦。當我撈緊嘅時候呢，啲味已經開始出嚟啦，非常之香，麵質呢都好煙韌，啱我口味。最後呢就係呢個板藍根啊，之前都喺其他地方食過，感覺呢就好似菜心咁樣，但係呢一間我覺得好食啲，因為佢比較嫩。呢間食飯時間都好多人噶，得閒就過嚟試下啦。我係力太 Carrie，下次分享再見，拜拜。